咧，家輝哥同埋阿的咧係同台咧喺呢一度咧同大家見面，係第一次喺香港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今日有一個音樂嘅見面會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大家再一次俾啲掌聲先得唔得？好，我哋嘅音樂見面會正式開始。各位觀眾，再一次俾啲掌聲佢哋得唔得？我哋一齊數3、2、1開始，3、2、1開始。好，我哋俾啲掌聲，家輝媽同阿的先，小朋友佢哋得唔得意啊？係咪好開心啊？好，你哋捐咗錢未㗎？係咪已經捐咗30蚊？你有邊啲朋友係已經捐咗30蚊排緊隊嘅咧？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咧講過啦，咁啊今日咧，因為咧係第一次咧，阿加菲貓同埋阿的咧一齊咧嚟到咧21樓嘅 Sogo 宴會廳呢一度咧同大家見面啦。只要大家咧捐出咧30蚊俾保護動物遺棄協會咧，就可以咧同咧加菲貓同埋阿的咧影一張合照㗎啦。